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en，又同大家講下漫畫啦。今次就講漫咁啊，上面嗰組同下面嗰組書呢，都係由分別九龍區同埋香港區嘅漫畫鋪嘅代表。咁啊，下面呢組先啦，就補翻龍虎門第三期，咁啊開始買翻啲二手書啦，象徵式咁樣補下啦。跟住另外咧，呢本咧靈文執事就係234畫嘅，咁啊佢而家都有啲畫版親筆畫版可以支持下嘅咁啊喺港島區買啦。跟住另外啦，就喺秀坊啦，即係黃大仙嗰邊啦，咁啊買翻，因為老細咁早遲話未必做啦間鋪，但係最近亦都好積極咁經營翻，都好耐冇探過去啦，咁啊探下佢啦。佢基本上將自己嘅show hand啲倉底自己最珍貴嘅書嗰一批都攞晒出嚟賣啦。咁我就遲咗去好多啦，啲正嘢咁聽佢講都俾人掃得好緊要啦。咁但係我都有收穫嘅，因為我套漫畫少年88期其實未齊嘅，咁都補到2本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就對質素冇所謂嘅，所以崩咗都冇所謂。我相信啦，如果早啲去應該補得齊嘅，暫時未爭幾本啦。咁不過我唔緊要嘅，而家都樣樣嘢隨緣啦。咁同啲老闆傾下偈其實最開心。咁實體書嘅收穫反而係次要最緊要就係個人滿足啦。咁呢次小分享啦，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